點啊？你嚟啦！咁殘忍嘅噃！我叫你整醒佢啫，咪叫你整死佢啊！可以幫到你啊？我姓鄭，留咗7點半8位台嘅。有咩事啊？鄭生，督上我身份證嘅咋？你係鄭生啊？咁佢係邊位啊？安哥，安哥。唔知佢邊位，本身我留咗袋姓鄭噶嘛，係咪？打電話俾我。OK。94135678。好餓咪打下尖咯，唔好意思。你話走就走啊？有咩咪慢慢傾咯，人哋打份工咋，唔好意思啊。我俾7飛你啊，之後你自動蒲頭。救人啦喂！喂，護士有冇啊？喂，咩事啊？啲護士嚟啊！快啲啊！嚟，救！喂，小姐，啲嘢啦。琴晚唔該晒。順便啫，點啊你爺爺情況如何？等佢醒咯。今日休息啊？差唔多啦都。我幫你睇住佢咯。有咩打酒樓 call 你啊？咁唔該晒咯，我走先啦。拜拜。個 BB 同我睇住幾日啦。唔係啩？咁而家點啫？湊住先咯。買嘢啊，老細，真係有啲咩啱佢使。睇怕都係紙尿片同埋奶粉啦嚇。係。佢話啲奶粉唔用咁啫，熱水㗎啦已經。哦。落完水再落奶粉，咁啊包咗啦。我走啊！喂，咪啦，你今晚瞓到唔得啊！我搞唔掂啊！過年影張相啊，同 B B 留個紀念咯，入咗錢噶啦。點乜啫？你真係好多錢啊！做咩？我借俾你還啦。冇咁多謝喎。你又會還翻俾我噶嘛？你信得過我咪咯？喺度，你嗱，即係找翻條數俾人哋。行啦，仲望？呢個女人咧冇半邊胸，我老公又走咗，冇咗屋企，係乜都冇啦。